程神父你好，大家好啊，千樂好啊。呢條其實我都希望我問得啱，因為照讀啦，因為呢位朋友咧用英文嘅，我咧就嘗試翻譯咗做中文，咁我就希望翻譯得啱啦嚇。如果無神論嘅年青人喺學校俾人話俾佢哋聽，人類只係由粒子組成，而係冇靈魂嘅。我哋應該點樣去回應佢哋？咁而對佢哋嚟講呢，當我哋受苦嘅時候，結束咗我哋嘅生命係可以嘅，因為死亡係會結束所有嘅痛苦。係啦，呢啲係即係咁樣同佢哋講嘅。係啦，其實我哋真係點樣去回應？而家真係好多呢啲人咁樣講嘢。其實嗱，即係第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呢個，如果我記得呢個問題咧，其實有少少影射緊依家有某啲人啊，都唔係即係唔係所有科學家，即係好多 in the name of science 即係以所謂叫科學嘅立場啊，其實就好唔科學啊，即係好科學、好現代嘅進步嘅立場咧，就係話都要證據啊，科學係最好啦，咁啊，科學話俾我哋知我哋大爆炸出嚟嘅咁，咁所以咧我哋係靈魂嗰啲嘢，只不過係啲排列啫嘛。一啲 random 嘅，係啊，即係個 DNA 啊，嗰啲細胞啊，夠複雜咧，就有呢個 intelligence 啊，就有呢個智慧啦咁。所以呢家所謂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係一個好複雜嘅一紮 network 嘅一啲嘅記憶。OK。然後咧去到某個 complexity 咧，一個複雜度咧，就話就有類似智慧啦咁樣。但係佢唔係靈魂啊嘛，啲人就話靈魂只不過係智慧嘅表達啫嘛，即係你視乎你點講啊，係咪？係。咁即係當然，即係你話如果用個宗教就係天主教，我哋咁講就話我哋天主教唔係咁信嘅。咁所以呢個已經唔係講緊信仰點樣教啦嚇，而係講緊我哋面對緊呢一代嘅人係好多出邊係咁樣諗，或者咁樣教。係。咁所以咧，其實要打低呢個咁嘅講法咧，其實好簡單嘅。第一樣嘢就係我哋知道。所有科學都話俾我哋知咧，啲嘢咧喺度亂咁配搭咧，只會越嚟越亂，只會更差、更低 B 嘅啫，真係㗎，係嘛？有幾時我哋話嗰啲 DNA 變質，會個人更加聰明咗嘅？咁啊係冇㗎，係啊，淨係電影正會話嘅啫嘛。咁你 mutant 咋，即係話你俾輻射射兩射，跟住你變咗有特異功能啊。咁但係10個、100個、100個、1000個、1000個人，你都輻射射下佢只會扭曲，只會病，只會死嘅啫。係我哋科學亦都有呢一個呢個所有科學都係根據呢個定論咧，就係話有話所謂 entropy 啊，呢個 thermodynamics 呢個熱力學嗰度講就係話呢個 entropy 呢個混亂指數啊，混亂指數只會上升嘅啫。OK， 係啊。一啲 organize 嘅嘢咧，你即係喺大自然裏邊，你有佢咧，一啲高嘅安排咧，只會變成更低嘅安排。有用嘅能量咧，變成冇用嘅熱量。呢個係所有嘅嘢都依隨呢個定律嘅。係。咁你話大爆炸喺混亂之中，佢會越嚟越複雜？呢個係違反嘅，呢個係違反，即係有系統嘅會變得更有系統。呢個係違反我哋所有科學嘅證據嘅。即係即係科學家，你話係大爆炸混亂之中，即係求其是但咁樣會熬出個生命出嚟咧，係違反自己嘅道理嘅。OK，呢個就係其實你已經足夠嘅，即係無神論係唔理性嘅。係，即係呢個咁嘅講法嚇，即係呢個以大爆炸解釋晒所有嘢。而反過嚟咧，其實好多嘅科學家越係研究，無論你話即係一切嘅嘢喺大爆炸出嚟，幾不可思議。你都研究啲嘢去講緊嗰啲數據啊，唔係爭0.1，係爭10 to the 負唔知幾十次方嘅嗰個數字爭咁少咋？即係0.0係幾十個零之後個1，跟咁少啫，就冇可能有地球啦。哇 ，OK， 冇可能有 protein 嘅出現啦。OK， 都唔好講有生命咯。即係冇可能會有 protein， 冇 protein 就冇 DNA， 冇 DNA 就冇任何生物。OK， 即係爭少少，咁點解嗰啲數據要啱啊？你多少少都冇啊。係咯。咁呢個咁微妙嘅 balance 唔係偶然嘅。呢個不可能咧，係難相信過，仲要唔係一樣嘢不可能，係連續好多樣嘢，
喺幾唔知億萬年嘅多次變動之中，都要啱啱好。信呢個係難接受過信天主嘅。信天主個發現率高好多。OK， 係啊，即係呢個係唔 make sense 嘅，咁呢個係唔科學嘅呢個。咁呢個係呢個都唔使問我，其實你上網已經好多人已經講咗啦，呢個真係冇可能嘅呢樣嘢。OK， 咁同埋有好多而家研究嗰啲微生物。哇！即係嗰個咁嘅個系統，由最大嘅生物到最小嘅生物，而彼此之間嗰個，我哋而家講 ecology 啦，呢個 biosphere 呢個生物嘅循環當中所有嘅配搭嘅平衡啊，哇！嗰個微妙係嗰啲好多生物學家越去研究咧，越係不能否定啊，就係必須對背後去令到呢樣嘢可以有咁準確嘅配搭啊。係一個極高智慧嘅導演嚟嘅，係冇可能嘅，呢個唔係偶然可以出到嚟嘅。即係即係冇得傾嘅呢樣嘢。同埋你即係 again entropy 啊，呢個混亂指數，我唔知中文其實點譯啊。entropy 呢樣嘢係不斷咁樣 increase 嘅，除非有外在一個動力咧去管制佢。係咪？咁我哋天主教我哋就話有天主咪就係呢個更大嘅智慧去管治呢啲咁嘅能量，令到佢可以唔係散開，而係反而更有系統咯。如果唔係你點解釋嘅？呢啲所有嘅 experiment， 所有嘅科學嘅實驗咧，都係越嚟越散開，越嚟越冇用，啲嘢越嚟越混亂，越嚟越錯，越嚟越 degenerate 嘅。而我哋見到嘅就係唔係咁樣。見到嘅就係呢嘢係好微妙。呢個話所謂冇靈魂啊，乜都冇呢樣嘢咧，呢個嘢呢個不可信。咁哇老師講㗎咁樣，咁其實呢個係值得真係要學嘅一樣嘢，就係時候同啲細路講，唔好係你老師講都信。即係我哋真係要學 critical thinking。係啊，即係我識得有啲以為自己好醒嗰啲，10幾20歲讀大學咧，即係佢自己呢家上網學咗好多嘢嚇，睇 YouTube 啊，睇 Netflix 學咗好多嘢嚇。去到大學嗰度，個大學教授以為係乜乜權威啊，喺佢自己唔係專長嗰度講兩句説話咧，佢就將咁多年嚟教會教嘅嘢，父母話俾佢知嘅經歷，拋諸腦後。而呢個教授係唔知自己講嗰樣嘢係錯嘅。OK， 所以我哋都幾即係 gullible， 即係幾容易俾人老點㗎。係啊，即係同樣就話神父講嘅嘢都係一樣喎，係嘛？即係你唔好以為情神父講嘅嘢就要係天書係咪？即係其實自己都要有少少 critical thinking，自己都要去抄下。其實諗即係自己去諗下 make 唔 make sense 先，係咪 make 唔 make sense 先我講嘅嘢係嘛？咁即係話我唔同意咁，好咁我攞出嚟分享下係咪？咁我覺得唔好 OK， 有啲更叻嘅人嚇。咁神父都唔係咁叻啫，係嘛？即係我都係睇咗網上其他嘅嘢綜合或者聽其他嘅導師教咗之後我自己諗咗都應該係咁樣嘅。咁我都覺得好 make sense，我要同大家分享嘅。咁可能我諗錯我都唔出奇係咪？咁即係值得佢自己睇到係唔係？即係睇下真係有道理喎。咁我諗即係每個人都要為自己攞咗嘅資訊咧，要負翻少少自己嘅責任。就係話喂，呢樣嘢係咪合理先？係咪？咁當然亦都即係我哋有信仰嘅，亦都會求就係話咁真知識我都想有嚇。咁天主都即係俾我哋腦袋都係有用嘅，就係咁樣啦。OK， 咁我想問下，即係好快咁問嘅啫。即係如果有對父母，即係個小朋友同佢講咗頭先嗰啲嘢啦，其實佢係應該點樣去引導呢個小朋友咧？嗱，呢樣嘢咧，真係教仔女呢樣嘢咧，其實真係視乎個仔女係咩嘅。咩嘅類型？OK， 係咪？有時有啲細路，你點佢就話，喂，唔係老師講嘅嘢就一定啱嘅。即係咁可能足夠嘅咯。有啲就係，呢家細路好 resourceful 噶嘛，不過有時唔係好識轉駁，係咪？咁即係你挫一挫佢之後，佢咪走去做 research 嘅時候，發覺係有其他嘅理論嘅嘛。咁我諗下先咁樣，咁可能就已經幫到佢啦。OK，咁但係有啲係好更多需要指引嘅，或者佢根本唔係理論上嘅人嚟嘅，咁就可能要同佢分享下咯，即係分享下生活嘅意義啦，即係有其他方面，其實要了解
天主嘅真實唔係淨係靠呢樣嘢。如果我哋有經歷過天主嘅，令到我哋釋放咗我哋嘅，治癒咗我哋一啲嘅壞習嘅，或者令到我哋觸碰咗之後咧，經歷到好大嘅被愛嘅咁。咁有時細路需要聽父母嘅轉化嘅故事嘅喎。咁我即係呢個真係㗎。當個小朋友知道，誒唔係喎，身邊有人俾天主好大嘅感動嘅喎，咁可能為佢嚟講更加需要聽呢啲嘢都唔出奇。咁所以真係咁當然你可以話所有唔同嘅方法啦，喺知識上啊，喺理解上啊，喺自己做 research 上啊，喺生活上與主觸碰嘅故事啊，即係個人見證啊，咁樣多方面去感染佢咯。咁但係即係我諗最終都係要指引佢就係話，喂，你都要為你自己衡量邊啲係真邊係假咧，學習點樣去分析。同埋咧要負翻少少責任咧，就係、是、你要理解到同埋接受到。好多謝程神父。